收睇永高新聞娛樂有限公司全力製作嘅四驅模型傳。今集由我 Yannis 帶大家嚟睇旺角呢一個四驅車場。今集要同大家介紹呢個係旺角車場負責人阿葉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葉。阿葉啊，點解你會選擇喺旺角開呢個車場嘅？咁一來因為好多人玩四驅車啦而家，咁因為最近好多車場都開咗，但係佢哋嘅地方都比較遠。咁我都知道，身為一個玩家，大家攞住啲工具箱去玩車咧好辛苦。咁想建立一個地方係大家都去到又到方便，咁揀到旺角。咁嚟呢度玩嘅人大約係啲咩年紀啊？其實都係同我哋差唔多年紀嘅朋友仔，咁當然都會有一家大細帶埋小朋友過嚟咁樣。咁中學生嗰啲就比較少啲啦。咁你覺得自己個車場有啲咩特色㗎？最大嘅特色就係一個好舒適嘅廁所嚟，又咁講笑嘅呢個。其實最大嘅特色係我哋呢度好方便啦，喺旺角又近地鐵站。咁同埋我同埋另外一位負責人 Eddie 咧，都係即係曾經代表過香港去比賽嘅，咁都俾到一啲大家技術上嘅交流啦，同埋會俾到啲意見，就等大家玩得更加專業嘅。聽講你係2013年嘅香港四驅車冠軍喎。好彩啦，舊年喺代理舉辦嘅比賽攞冠軍，咁有機會代表香港去日本比賽，咁中間都識咗好多唔同國家嘅代表啦，譬如韓國啊、泰國啊、新加坡啊、馬來西亞同埋日本當地嘅車手啦，咁都見識多咗好多咯。即係喺唔同地方玩車嘅文化都有好大動靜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就可以上嚟我哋車場玩。咁如果想喺屋企玩嘅話，咁應該點啊？咁其實喺屋企玩嘅方法都有好多嘅，咁可以買一條跑道翻屋企玩啦。咁如果屋企唔夠大嘅，咁其實我哋車場呢一位仁兄佢叫阿聰嘅，佢會教大家點樣去製造一條跑道出嚟，fit 翻入屋企嘅翻先。依家由阿聰教大家自製路軌。Hello， 阿聰，依家我就介紹下我整路軌所需要嘅工具啦。其實咧就係一啲好 basic 嘅勞作嘅工具嘅啫，有幾把間尺、搖膠槍、雙面膠紙、量角器、雕刻刀、釘書機、鉸剪、筆、戒刀同埋角尺，同埋有唔同尺寸嘅膠紙。阿聰啊，點解唔自己買路軌，而要自己整一個路軌嘅？點解我要自製軌道啊？一來雙星嘅軌道咧，其實就都比較貴啦，我覺得。咁啊，同埋佢嘅變化咧都唔係好大。咁我覺得我整嘅軌道可以俾佢更加大變化。不如而家就開始示範啦。好啊，冇問題。係咁咧嗱，如果根據翻田工嘅規格咧，其實咧佢個闊度咧係115mm，同埋高50mm。咁啊，根據翻佢個標準咧，我哋咧就喺呢張紙上面一個正方形嘅卡紙上面咧，就用圓規畫翻4條弧線。咁咧呢個就係頭先我哋教出嚟原材料啦。咁因為卡紙咧其實係由好多層嘅紙咧搭出嚟做出嚟嘅。咁咧就為咗令到唔好爆咧，我哋咧就會用膠紙去將呢邊位封翻好佢。咦？呢個就係完成品啦。哦，未嘅，我哋仲有軌道邊嘅。根據翻頭先所講，田工嘅規格咧，高度咧係50mm，但係因為咧係紙製關係咧，我會將個高度咧 set 高少少，就60mm。阿聰啊，咁你會點樣黐埋一齊㗎？哦，其實咧就好簡單嘅啫。咁咧就係用膠紙去黐埋一齊。咦，咁啲膠紙穩陣㗎啦？哦，未㗎，其實我喺裏面咧仲要黐少少易溶膠嘅。咁咧，而家示範下咧點樣用呢個易溶膠啦。好，預備，開始。咁而家呢個就係完成品啦。係啊。喺直路方面咧，我哋會根據翻頭先彎道嘅尺寸，咁咧高咧就係60mm，闊咧就係115mm。就喺呢張卡紙上面咧，就畫翻兩邊咧都係60，中間咧就115，然之後後面咧用戒刀戒一下
就唔好界斷佢，咁再反翻轉佢，接翻起佢，將兩邊嘅位咧封翻膠紙包翻佢，咁就可以成為一條直路啦。咦？呢個就係完成品啊？係啊，冇錯，我哋擺架車來試下。嗯，好啊。多謝收睇《四驅模型傳》，我哋下集觀塘見啦，拜拜。好，開始。今集同大家介紹一下，呢個就係旺角車場阿葉。車場大家好啊！好，開始。如果咧我想買部車咧，咁應該點樣玩㗎？你咪聽過嘢？我唔係人咩？又睇過傻傻車咧，咁應該點樣玩㗎？你咪聽過嘢？我唔係人咩？又睇過傻傻 DIY 一條跑道出嚟，咁樣啦，好唔好啊？嚟緊阿聰會教我哋 DIY 一條跑道出嚟。DIY 一條跑道出嚟。係啊，咪 DIY 嘛，自己就係即係自己整條跑道出嚟。你知唔知咩叫 DIY 啊？唔知。應該要點做啊？你問我，即係你變咗問題，係啦，變咗問題。錄咗啦。嚇，唔係，阿 Sir 話你錄咗啦。未啊，未啊，未啊。你錄埋呢啲要擺喺 last 嗰度做花絮嘅嘢要係咪水嘅。今次花絮唔係啊，今次花絮玩廁所啊。啊，係，唔好意思，就咗啱啱好。我繼續講得㗎啦，提名公，係啊，我已經咁啦。歡迎收睇永高新聞娛樂製作有限公司，唔係製作喎娛樂。而家由阿喂，唔好揸住條，等陣先，唔好揸住條嘢喂。個葱，咁啊，我為大家帶嚟sorry，係啊， OK，淨係得你個頭啫嘛，你個身都冇嘅。咁大劑，OK。sorry，真係唔知咁難嘅話係。你叫我咁輕鬆喺度俾人你打太緊張啫。食糖啊！食咗糖未你？史立超唔係咁樣。多謝收睇《四驅模型傳》，我哋下集觀塘見啦，拜拜。我把聲唔多。喂，可樂喺邊啊？我喺廁所啩，等下先。喂，可樂你搞咩啊？自己落廁所啊？砌車咯。向着